歡迎成為浸大嘅親善家庭。見面會將會喺9月中舉行，家庭即將同學生正式見面。我哋嘅非本地學生嚟自世界各地，文化背景同生活習慣都可能有好大差異。家庭同佢哋相處，有啲地方可能需要特別留意。點樣先算係一個好家庭呢？係咪要組織好多活動？定係活動要夠特別？定係學生全部都要出席？同學生多互動當然係好事，但亦都唔係唯一標準。我哋曾經以問卷了解過家庭同學生參加親善家庭計劃嘅目的同埋期望，結果發現雙方嘅主要期望都非常匹配，包括結識他人或者家庭、文化交流同埋適應生活。喺過去多年，我哋嘅親善家庭表現都非常出色，所以大家只需要保持初心就可以啦。作為親善家庭，最重要嘅係要持續表達關心，保持日常互動同交流。非本地學生獨自嚟到香港，缺少咗家人嘅照顧，難免會掛住屋企。平日多啲聯絡學生，關心佢哋嘅日常生活，等佢哋感受到有人喺身邊陪伴。日常嘅一句問候，對非本地學生嚟講，其實已經會非常窩心。約唔到學生，真係做得唔夠好。有時候家庭邀請學生參加聚會或者活動，但係可惜學生唔能夠抽空出席，家庭都唔需要太過失望，更加唔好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其實大學嘅課程都好緊迫，又有唔少功課、小組報告、論文同埋考試等等，學生嘅學業壓力都好大。而呢個正正係學生最需要親善家庭支持嘅時候，家庭可以多啲關心學生，問問近況，不妨考慮相約喺校園附近食飯，學生會較容易安排時間。根據以往嘅經驗，每個學期可以約到2次見面，已經算係唔錯嘅成果。如果學生真係太忙，唔能夠赴約，都唔使太過介懷，繼續保持日常聯絡，節日期間再相約見面都係一個好選擇。同學生相處有乜嘢需要特別注意呢？認識文化差異。非本地學生嚟自世界各地，生活文化唔同，自然會擁有唔同嘅價值觀。家庭要先意識到學生對事物可能會有同本地人截然不同嘅理解，千祈唔好先入為主。有時候一啲政治話題都會非常敏感，更加要小心避免。家庭要耐心去傾聽學生嘅心聲同諗法，主動去了解佢哋嘅文化背景，咁將會有助促進彼此嘅交流同理解。考慮經濟狀況。家庭組織活動嘅時候，需要考慮雙方嘅經濟負擔能力，唔需要選擇費用高昂嘅活動，例如去主題樂園、食自助餐。建議家庭可以多啲選擇經濟實惠、體驗香港文化同埋生活嘅活動，例如家訪聚餐、郊遊行山、遊覽離島、參觀博物館、踩單車等等。可以有效建立關係之餘，更可以俾學生體驗香港市民嘅日常生活。至於活動費用應該由邊個承擔，其實都可以預先同學生溝通清楚，避免造成誤會。尊重宗教信仰。非本地學生嚟自世界各地，而各地對宗教嘅開放程度都唔一樣，所以家庭都要小心處理。家庭同學生相處嘅時候，應該以關愛為重點，關心佢哋嘅生活情況，支援佢哋喺香港嘅生活。部分學生可能會有宗教信仰，家庭應該保持開放嘅態度，尊重學生嘅宗教自由。如果家庭本身有宗教信仰，亦可以俾學生理解自己嘅宗教行為，減少雙方嘅誤會或者尷尬情況。就好似基督徒用膳前會祈禱，家庭可以先向學生解釋係基督徒嘅習慣，學生可以自行選擇跟隨，又或者喺旁邊等一等。聚焦休閒同埋社交活動。親善家庭計劃旨在關懷學生同促進文化交流。家庭應該避免俾學生參與商業活動、宣傳推廣、非慈善嘅募款、倡議或者公開政治活動。應該透過休閒同社交活動帶領學生認識並融入香港。喺計劃期內，我哋會同家庭保持聯繫。
如果家庭遇到疑難，又或者知道學生遇到困難，都歡迎隨時同我哋聯絡，並且尋求協助。再次歡迎你成為我哋嘅親善家庭，希望你同你嘅學生都有愉快而美好嘅一年。